好，咁我哋咧今日就溫盛世啦，有三大皇帝啦。其實咧，除咗我哋講嘅開皇之治嘅隋文帝啦，貞觀之治嘅唐太宗之外咧，其實仲有一個嘅，唔好遺忘咗佢，就係唐玄宗嘅開元之治啦。咁就係三大盛世啦。咁我哋讀呢三個盛世嘅時候咧，其實咧，DSE 因為呢幾年咧，其實嗰個趨勢都唔係淨係考一個人嘅，所以喺一條題目入面咧，可能會混合咗兩個人，甚至三個人嘅。不過咧，長題目就好似從來未見過三個人嘅比較嘅，因為太恐怖啦件事。咁但係短題目有機會論下，假設啦，佢長題目出，假設係唐太宗嘅話咧，短題目有機會論住呢兩個人出嘅，所以大家咧就唔好讀得咁窄，即係唔好淨係諗住讀一個嘅盛世皇帝就可以解決一條題目係冇可能嘅。OK，咁讀嘅時候應該點樣讀咧？每一次咧我哋出現盛世咧，就要諗下呢個皇帝點樣創造盛世啊嘛，係咪？咁我哋最基本嘅就係背晒啲原因佢啦。但係每一次背啲原因之前咧，首先第一樣嘢就諗一諗呢個皇帝遇到嘅問題先，即係佢究竟個建國嘅初年嘅背景，呢個係一定要知嘅。例如啦，隋文帝嘅背景咧，其實係嚟自於魏晉南北朝嘅紛亂局面嘅，所以咧其實佢應該係魏晉南北朝，唔使咁多字啦。OK，魏晉南北朝嘅亂世，佢變成統一呢個局面，佢遇到嘅所有問題，而最大嘅問題係咩啊？我想問下，究竟隋文帝建國嘅初年最大嘅問題係咩？對於你嚟講，如果你係 DSE marker，你覺得佢遇到最大嘅問題係咩？而嗰個問題就應該就會考得最多噶啦。考下你哋先，睇下你哋冇 marker 嘅思維先。問下袁君豪啊，你估下隋文帝建國最大嘅問題係遇到魏晉南北朝嘅咩問題？撞下，啊，撞下，哦，即係啲人成為咗屠戶、隱戶嗰啲。係啦，啱啦，接緊啱噶啦。其實就係亂世最大嘅問題係咩啊？咪就係啲人走晒咯。所以佢最大嘅問題就係收唔到稅。即係如果你喺一個 marker 嘅角度點樣出題目，你應該諗佢呢個皇帝最大嘅問題就係啲人走晒嘛，戰亂冇人喺個地方度，冇人交田賦，即係冇人交稅俾政府。所以佢最大嘅問題就係點樣收稅。所以有時候咧，資料第一段就會有啲話咩隱戶啊，咩消失咗啊，唔見晒啲人啊，虛報啊，跟住就問你隋文帝遇到乜問題，點樣解決？咁解決方法離不開啲大賊撈月啊，咩書籍打嗰堆嘢，所以你先要諗佢又遇到啲咩問題嘅。OK，咁而唐太宗咧遇到個問題咧，其實唐太宗咧佢建國，佢唔係建國者嚟嘅，佢係佢阿爸先係建國者，即係李淵啦。所以其實咧佢遇到佢阿爸建咗國噶啦，但係佢遇到嘅問題其實係隋末嘅問題。隋末咧，即係基本上係隋煬帝。雖然隋煬帝唔係我哋讀嘅重點人物啦，但你要知道隋煬帝嘅晚年，例如三征高麗啊，打好多仗啊，民不聊生啊，呢啲問題啦，刑罰又好苛重啊，佢就會鑑於隋末嘅問題去改善自己。所以佢嘅盛世咧，唔係因為佢能夠統一，因為佢根本唔係統一者嘛，係咪？佢嘅盛世係嚟自於佢點樣去改善前朝，達至貞觀盛世。所以你要首先要了解每個人嘅背景有少少唔一樣，個 background 唔一樣。OK，隋文帝就係魏晉南北朝嘅紛亂變統一嘅盛世，而唐太宗咧就係隋末嘅問題點樣去解決，然後創造一個盛世。咁到去我哋講嘅唐玄宗咧，唐玄宗咧其實係經歷咗一班女人嘅，你記住嗰啲咩武則天啊、韋后啊嗰堆人啊，即係搞到啲朝政好混亂啊，係咪不斷攬封嗰啲嘅官位啊？咁然後佢就將呢啲嘢全部糾正晒佢，然後創造佢嘅開元盛世。OK，所以你哋要了解讀呢個人之前咧，你先要了解佢嘅解決緊啲咩問題。所以我哋三個咧都係好有 problem solving skills 嘅，即係一個好有解難能力嘅君主。如果你淨係死背佢做啲乜嘢嚟，其實你係唔知道佢點解要做啲嘢噶嘛。所以先要知道個問題喺邊，遇到咩困難，然後佢點樣解決，點樣成就盛世啦。呢個咧係第一步，OK，所以係要跟問題即係背景加措施咁樣讀，唔好淨係讀措施。咁第二 part 咧比較難少少咧就係評價啦，因為咧盛世咧評價盛世嘅皇帝咧，咁當然佢係好嘢，我哋先要叫佢做盛世啦。咁一定係正大過負嘅，即係評價上面。但係咧唔好忘記佢哋各自各有自己嘅問題嘅，OK。所以有時有啲評價會問佢係咪能夠咩可以貫徹始終啊，或者其實佢係咪真係咁值得去讚佢啊呢個盛世？所以你哋自己都要落翻個評價。咁當然啦，三個皇帝我都建議係寫正面先，如果唔係你冇嘢寫，講真。咁但係你要諗定個駁論，就係點樣將佢做得唔好嘅嘢駁走佢。喺你未考 DSE 之前，你要諗定。例如阿隋文帝咧，最唔好嘅嘢就係佢晚年啦，例如唔開倉啊，刑罰好苛刻啊，殺晒啲功臣啊，你點樣駁走佢咧？點樣將呢啲嘢諗定點樣駁？
咁咧，而唐太宗咧嘅晚年咧，其實都有啲懶咗嘅。如果大家記得，佢都有去打下仗啊。同一時間佢有一個污點啦，就係玄武門之變啦，係啦。你都要諗下呢啲位點樣駁走佢。既然你都已經諗定個立場係讚佢啦，你都要諗定點樣駁。咁而唐玄宗啊，佢嘅唐玄宗特別啲就係佢嘅唔好咧係安史之亂，呢個係另外一 part 嚟噶。係啦，如果佢真係考安史之亂，就好少問佢評價噶。OK，因為嗰 part 係另外一 part。仲有一樣嘢咧，就係比較啦。因為呢三個皇帝咧，其實各自各咧係有好大嘅關聯。例如好多制度咧都係啊隋文帝創立嘅，其實佢係創建者嚟嘅。咁其實咧唐太宗咧雖然佢都好勁啦，但係啲人成日都話佢係承襲者嚟嘅。咁但係你要諗，如果你讚佢嘅時候，點樣可以將佢啲承襲呢樣嘢都變成好嘢咧？就用改良呢個字啦。所以咧，當你哋做盛世嘅時候咧，要思考個腦筋，點樣將佢變成係佢嘅優點。明明都係承襲，即係好似抄人嘢啫嘛。但係你就講話其實佢識改良。好啦，咁到唐玄宗啦，咁其實唐玄宗佢啲制度已經定晒噶啦嘛。咁究竟佢有咩好處啊？咁咪都係改良咯。見到個時代唔同咗啦，例如府兵制敗壞咗啦，咁點樣改為冇兵制等等咯。所以你要了解佢哋每個人嘅性格特點，同埋佢嘅長處，係等於你好似認識緊三個朋友咁樣啦。呢個人就識得賺錢嘅，點樣搵戶口；呢個人咧就識得用人嘅，係咪？呢個人咧，呢個人其實都係用人啦。佢主要係文字武功嗰邊嘅勁啦。OK，呢邊嘅武功勁啦，係啦。你各自各對佢評價，然後諗一諗，如果萬一我出題目或者 DSE 出題目，抽兩個人出嚟評價嘅時候，究竟點樣做咧？係啦，會點樣比拼佢哋兩個咧？或者調翻轉，可能佢兩個比拼都唔定噶。咁就諗定唔同嘅方向去讀。OK，諗到個方向啦，你先開始溫翻呢個人嘅事蹟。咁咧，因為我哋嘅重點筆記咧，其實都有晒啲關鍵字噶啦。咁你見唔見到其實我咧寫嘅時候咧，我都冇將背景啊或者內容咁樣寫夠。其實我會用功過咁樣去溫嘅。咁你哋自己咧都可以試下咁樣溫，咁會容易啲令你睇中史係全面啲，唔係淨係局限於淨係背佢嘅措施。咁呢個我就唔講啦，因為我哋今日比較多題目要操咧，我直接咧就去操題目啦。OK，咁我哋嚟咯。好，我哋隋朝先啦。首先第一條問題就問你呢個咩嚟㗎？我揾啲同學嚟答下我先，呢個咩嚟㗎？誒，揾下葉子答下我啦。葉子估下呢個咩嚟嘅？誒，估唔到唔緊要㗎，你話諗唔諗到？諗唔到，諗唔到唔緊要，好，問下蔣東禹啊，蔣東禹呢個咩嚟㗎？你覺得？隋朝㗎，諗唔到。諗唔到石曉元咧？呢個咩嚟㗎？我估係嗰啲蒼狗。啱啦，嗱呢個大咕窿咧就係蒼教啦。嗱蒼教有唔同嘅形式嘅，咁當然啦，其實考 DSE 嘅時候好少會出圖片嘅。你知一知呢個窿咧就係古代嘅雪櫃啦。以前我哋咪種嗰啲穀物好多嘅，因為隋朝好勁啊嘛，均田就係咁派田，跟住啲人係咁耕田咁耕田，咁啲嘢好多嘢食，咁擺喺邊啦？擺喺蒼教，即係簡單啲一個大嘅雪櫃啦。咁但係古代咧其實係冇雪櫃噶嘛，佢哋就掘咗呢一個咁大嘅咕窿，仲用佢哋啲我唔知點形容嘅化學原理啦，令到佢可以儲存50幾年嘅食物嘅。咁啲倉架有時係咁樣樣嘅，咁即係凹咗佢噶啦，簡單啲。有時係咁樣一個大窿嚟嘅。所以當你見到呢個嘢嘅時候咧，你要知道呢個係隋朝嘅建設。OK，好，呢個就係倉教啦。咁個教字唔好唔識寫先啊，重複一次個教字係咁樣寫噶。OK，好啦，咁跟住咧，請問嗱呢個倉教啦，已經答咗啦。你估下呢三樣係隋朝嘅什麼建設？嗱，想提一提你喺讀隋朝或者隋文帝嘅時候咧，當然你知佢啲咩大賽茂語一定係比較熱門嘅考嘢啦。但係唔好忘記咧，其實佢嘅建設係好多噶，等於好似讀秦始皇一樣噶咋。秦始皇都有好多建設，嗰啲咩長城啊，跟住嗰啲咩靈渠啊、咩鴻溝啊嗰堆啊，直到遲到啊，其實隋朝都好多，所以一定要知一知係咩。你估下二同三係咩嚟嘅？好，搵個人估下二先。如果一係倉教，咁二係咩啊？一個 general 嘅 term 得噶啦，即係佢個建設，例如長城咁就得噶啦。例如佢係遲到咁就得噶啦。OK，咁二係咩咧？問下蔡心園啦，估下二係咩嚟嘅？運河。係啦，啱啦，運河。好啦，咁三係咩嚟嘅？呢個有啲嗯
有啲要諗一諗嘅。呢個都係佢嘅其中一個建設嘅，你哋有時會漏咗㗎。問下紅牌瑤，估下三係咩嚟嘅？長城。唔係，呢度見唔到長城啊，叫到呢度見唔到長城。再估下，跟住問鹹字，估下呢個咩嚟嘅？新都大興城。啱啦，就係大興啦。因為好多人咧都忘記咗大興都係佢嘅建設嚟㗎。因為越南北朝嘅時候咧，洛陽嘅地方咧已經淪陷晒㗎啦。基本上你哋認識嘅古代首都咧，喺打咗300年仗之後咧，其實已經冧晒，所以佢係起一個新首都，係新㗎。所以咧，佢嘅新嘅建設咧，包括埋大興。OK，我哋睇睇先，就係呢啲啦。OK，咁唔好寫錯啦，個大字冇得點㗎，唔好變咗食燒味嗰個大興啊。OK，好啦，跟住落嚟咧就更加難咯喎，就問你，請問呢一個啦，呢個佢就話係黎陽倉啦，咁黎陽倉即係倉教之一啦。OK，咁我就問你，點樣睇得出隋朝好有錢咧？即係點樣用一個倉教去證成所謂嘅富裕啊，就唔係我哋講嘅錢嚟。而家我哋講富裕就係錢啦嘅單位啦。古代嘅富裕係講糧食足夠就叫富裕。OK，國富民安啦，咁即係好多嘢食咁嘅意思。咁我想問下點樣睇得出佢有錢好富裕啊？記唔記得啲數字或者記唔記得啲標準？點樣證明隋朝有錢有糧食？問下韓少明記唔記得啊？將嗰啲嘢食運晒去嗰度，集中晒。有你個數用嘅時候，字係繼續。有用嘅時候先拎出嚟開倉賑災。呢個係個方法，但係點樣反映佢富裕咧？即係有個，例如我舉個例子啊，我話其實我班有個同學好有錢嘅，咁點樣反映佢好有錢啊？就例如佢零用錢一日係5000蚊咁樣，5000蚊一日就係一個富裕嘅指標嘛。咁我點樣可以知道佢好有錢咧？楊夏記唔記得有啲咩證明隋朝有錢咧？呢題有少少難㗎。可以俾國家用50至60年。啱啦，好啦，睇一睇先。第一樣嘢咧，呢個倉教即係你當一個大咕窿啦。無論呢個大咕窿係咩形狀，係圓形定係咩形，總之凹咗去就係大咕窿嚟。呢個倉教咧，第一樣嘢點樣證明有錢咧？佢好豐盈先啦。根據史載咧，第一樣嘢，所有嘅倉教基本上都已經滿晒啦。咁然後點咧？滿到如果你可以嘅話，背咗嗰句我之前叫你背嘅，記唔記得有句說話係話佢啲嘢多到咧要擺去走廊啊？記唔記得嗰句說話？你可以用嗰句嘅金句證明佢好富裕，或者呢一個數字就係啲嘢多到咧放50-60年都食唔晒，50-60年都食唔晒，仲唔係代表富裕嘅指標？OK，其實係要用一個數字去證明嘅。OK，好啦，咁我哋去下一題啦。呢題仲難啲，咁咧呢題就有啲癲癲地噶啦，就係呢個地圖啦。我想睇一睇你哋咧，秦始皇地圖成日考之餘咧，隋文帝嘅地圖都成日考啊。因為隋文帝真係好多好多建設。而家咧以下有一堆隋朝嘅建設圖，咁咧我想你知一知。首先第一樣嘢，我想問得最簡單先啦。問呢嚿嘢先啦，呢個係最簡單啦。呢個係咩嚟噶？就係問個建設先，唔好問個地點啊，淨係問個建設。呢個係咩嚟噶？問下徐林軒啦，呢個係咩嚟噶？長城。係啦，長城啦。咁我想問下，有冇人記得點解要修長城啊？嗱，每一次讀建設嘅時候咧，除咗記個地點，即係等於你哋好似讀緊秦始皇咁啫嘛。咁除咗知道呢個建設叫長城，要記埋呢兩個點係咩嚟嘅，同埋要諗下埋佢點解要做多次，點解要整多個長城喺呢個位咧？要記一記。OK，咁嗰陣唔再詳細問你啦，再問下呢個先。我想問紫色呢啲咧係咩嚟噶？我唔講呢啲點點係咩嚟噶，我淨係想問紫色呢啲係咩嚟噶？呢啲係咩嚟噶？宋希同啊，呢啲紫色係咩嚟噶？運河。係啦，運河嚟嘅。咁一樣啦。其實你都要知道呢條係運河之餘，你要知道運河叫咩名啦，即係呢個叫乜乜渠啊、乜乜河啊，同埋咧用嚟做乜噶？即係冇理由無啦啦整啲新嘅嘢出嚟噶嘛。佢每做一樣嘢都係有原因嘅。OK，杜卓希入嚟啦。杜卓希在不在？Hello，杜卓希未咗嚟啊？Hello， Hello，喂，醒醒啊！OK，繼續我哋睇翻之前嗰啲啊。OK，我哋繼續先。好，我哋去到嚟，跟住呢啲綠色，我諗你睇得出呢啲咩嚟啩？呢綠色小點點就係倉教啦，應該睇得出好似間屋仔咁樣嘅。OK，
咁跟住仲有啲咩咧？跟住仲有咧就係呢個啦，紅色呢個位，紅色呢個位咧就係新嘅首都太興啦。OK，好啦，我哋一齊望一望。好，而家俾你睇睇咧。呢個係都邑啦，即係大興啦。OK，跟住運河啦、倉教啦，倉教係就係綠色呢啲點點啦。咁其實咧佢都有再做遲到嘅，不過我哋好少再去特別講啊，因為遲到收輯嗰人咧係徐陽帝，唔係徐文帝啊。咁我哋讀文帝啊嘛，我哋好少讀陽帝，俾你知一知。咁仲有長城啦。話呢一 part 咧唔係最難嘅，最難嗰 part 係咩咧？係問你做乜？OK，就係呢幾點係乜嘢嚟㗎？具體咁樣講，呢幾點係乜嘢嚟？咁我唔知你記唔記得啦，不如先問咗2號呢條運河叫咩名先啦？睇你哋仲記唔記得先？問下，蔣東月記唔記得呢個2號運河叫咩名？廣通區。唉，啱啦，係啦，廣通渠。好啦，跟住問下你哋有冇人記得5號呢個嘅位置係咩嚟噶？許仲文記唔記得5號呢個位置係咩嚟噶？呢啲已經深少少噶啦，因為陵墓啊，係啱啦。咦，咁勁嘅你哋。好啦，我哋就唔嚇你哋啦，俾你望一望先。好啦，讀呢個嘅隋朝嘅時候咧，首先你理解翻一個新嘅首都啦，太興啦，係啦，呢個有時都會考啊，係啦。跟住咧就要了解下，其實咧因為太興呢個地方成日都糧食不足嘅，所以一定要透過運河咧運啲糧食由呢一邊咧，即係我哋嘅東面啦，經過運河啦、廣通渠啦，由潼關去到大興。嗱，唔好調轉啦，係潼關運過嚟，唔係大興運翻過去啊！啲糧食係由東面去西面嘅，得唔得？咁然後咧，我哋就了解下，因為佢要儲啲糧食喺沿河，即係我哋成日講嘅黃河流域呢條黃河啦，見唔見啊？佢儲啲糧食喺度，所以佢擺咗好多官倉喺附近。嗱，義倉咧係一定唔會出現嘅，因為義倉係地方噶嘛，成個天下都係地方，邊度顯示到咁多？所以一定只會顯示到官倉。所以你都記得記啲官倉嘅名，尤其是咧廣通渠隔離嗰個咧就係廣通倉，最容易記噶，即係呢一個定係廣通倉嚟嘅。OK，咁另外咧除咗大興之後啦，後期咧其實隋煬帝建立咗另外一個都嘅，就係洛陽啦。你知一知得㗎，因為佢中意去南方玩，整多個首都。不過我哋唔係好讀洛陽呢個地方，因為隋煬帝建設。然後咧仲有一堆運河，而呢堆運河咧都想提提你哋，我哋好少讀點解咧？雖然我哋知道呢啲係運河，係因為呢啲係隋煬帝嘅建設嚟嘅。因為隋煬帝好中意去我哋江南睇美景啦、美女美食嘅，所以咧佢就好中意咧整啲運河咧，方便佢咧落江南之用噶啦。所以呢啲都好少考啊，因為唔係我哋盛世時期發生嘅事嚟。不過你都要知咯，都係隋代建設。咁而呢度咧，其實靈武同埋朔方都曾經考過嘅。咁就要問埋你點解要做呢嚿嘢啦？即係每一樣嘢做都有原因嘅，係啦。咁除咗呢啲係要咩運糧食由換江南之外咧，呢啲就係防突厥噶啦。咁所以我下一版咧更加難嘅咧就係問你呢啲有咩用啦。咁我都唔特別問你哋啦，因為你哋未必完全溫晒啊。嗰啲點點自己就個位，唔使理佢。OK，我先講一講都邑先啦。每一次問你點解起大興咧，你一定要首先了解就係因為之前嘅首都已經淪陷咗，所以你先要講咧魏晉南北朝嗰300年裏面咧，長安啦，長安係我哋一直喺西漢嘅時候嘅首都啦，係咪？東漢就係洛陽啦，跟住喺西晉嘅時候啦就係建康啦，記唔記得？有冇印象啊？嗱，之前嘅前朝首都咧，基本上打咗300年仗咧，已經破壞咗，所以係一定要起一個新嘅首都。你一定要解釋咗，因為戰亂呢3個都破壞咗啦，所以大興係一個新嘅首都。OK，咁呢個咧先係個 marking 嚟噶。即係如果你講唔到呢一句咧，其實我都唔知點解佢要起新首都。所以我成日都講讀盛世之前，你要了解盛世之前遇到咩困難。咁然後咧運河啦，總冇得整條河出嚟咧。主要嘅原因咧就係渭水淤塞。咁咧再睇翻頭先嗰幅地圖，渭水喺邊啊？就喺呢度啦。我用 highlight 呢度，見唔到？呢度塞咗。咁塞咗有咩問題啊？條渠塞咗，成條河塞咗，咁點樣運糧食過嚟啊？就係運唔到，所以先要通一條新嘅渠咯，明唔明啊？因為古代運糧食咧，其實一係用水路，一係用陸路噶啦。咁水路係快好多嘅，咁所以整條新嘅渠喺呢度接駁呢一邊運啲糧食，沿住條廣通渠去大興，其實係咁嘅原因。O 唔 OK？所以你先要解釋到渭水塞咗啦，所以關東嗰邊嘅糧食咧冇辦法完全運到去長安啦。OK，咁然後就或者你講京師啦。OK，咁然後咧，所以就開鑿咗一條新嘅運河，就叫廣通渠啦。就希望咧引渭水去大興，跟住去到應該係調轉咗，應該引渭水去潼關，再去大興。OK，解決糧食嘅問題啦。OK，
好啦，跟住倉價咧就原因就係因為關中糧食其實唔夠京師所用，呢個一定要解釋咗先，一定要講咗個背景先。所以每一次講個建設嘅原因咧，你一定要解釋有咩問題。個問題出現咗啦，佢就整個官倉出嚟啦。官倉喺邊咧？就係可能喺關東地區啦，沿住黃河流域啦。OK，跟住咧仲有義倉啦，義倉就你自己背咗佢啦。OK，就係咁啦。咁而馳道咧，其實咧馳道並唔係隋文帝所建嘅，你知一知得噶啦，純粹係隋煬帝整咗條馳道出嚟啦，係方便咧去打當時嘅突厥嘅。而長城都係啦，都係為咗防突厥而之用嘅。OK，咁呢個係修葺長城啦，俾大家知一知啊。好，冇問題咧。呢個咧就係當時嘅畫面，你可以望一望。咁但係有時候咧，我哋嘅本書咧係咁樣嘅啫，因為隋文帝建設咧同隋煬帝咧即係隋文帝咧係得咁多嘅啫，唔算多，得咁啲多嘅。咁點解呢個咁多咧？係因為加埋佢個仔隋煬帝，隋煬帝只係不斷開運河，不斷打高麗，所以點解有咁多民變咯？OK，咁如果淨係問隋文帝咧，其實應該係咁少嘅啫，唔算特別多。咁我都建議大家記一記啲位置，已經算少嘅喺度。OK，好啦，咁就。跟住呢度啦，其實你哋都考過噶啦。請問呢個 A、B、C 係咩嚟㗎？呢個相對地簡單㗎啦。你哋測驗就係呢題嚟嘅。如果大家記得嘅話，問下呢個 A 先。好，杜卓希啦，A 係咩嚟㗎？A 係啊，A 係咩嚟㗎？隋文帝有鑑於大興，咁快唔記得咗？開咗啲乜嘢？將啲物資啱啱先講完，物資由潼關運到去京師咧？請問廣通渠邊條啱啦？廣通渠。嗱，我想特別提一提咧，點解有時候，咦，你見到係長安，成日太興嘅？唔知你知唔知道咧？隋文帝咧而家建立嘅首都啦，即係大興啦，我哋叫大興啦，係咪？其實就係未來唐朝嘅首都長安嘅藍本嚟嘅，明唔明啊？其實大興就係長安啊，未來嘅長安。OK，所以有時候有啲人話長安其實真係大興，不過我哋都寫翻大興會好啲，俾你知一知。咁同埋咧，記住啲物資咧係由潼關轉過去，潼關呢度啦，京師喺度啦，呢個大興啦，呢個係潼關啦。所有物資係由呢邊，即係由東面去西面啊，所以一定要講話由潼關去京師，唔係京師去潼關，如果咪調翻轉走咗啦。OK，好啦，咁 B 同 C 係咩嚟㗎？問下，咦，林思婷咪啱啱入咗嚟啊？我唔知啊，聽到咧，可能我哋翻翻轉頭先，可能唔係俾緊菜嘅咩？你哋應該問下哎呀，我哋翻轉頭問噶咯，咁樣我先問下 B 係咩嚟啦？問下韓兆銘啊，隋文帝實行咗啲乜嘢咧？去戶籍審查大殺鮑月，係啦。咁 C 係咩嚟啊？咁問下袁君豪啊，書釋法。係啦。咁呢度應該好熟啦，我唔特別講啦，又係問呢啲啦。咁樣大殺鮑月，你又可以講下個背景先啦。有時候如果3分嘅話咧，即係呢度係2啦，但係如果3分嘅話咧，即係每題3分9分咧，你應該介紹咗個背景先，即係例如講話咩魏晉南北朝嘅時候人口流失啊，咩戶籍失收啊，有啲隱戶啊，噏咗大輪先，跟住先講大殺鮑月。咁大殺鮑月就係根據佢睇個樣啊、體貌啊、年紀啊咁得。咁咧同埋咧，我要特別提你咧，你哋比較弱嘅地方咧，就係如何有利隋朝統治啦，或者我有時候問到你。因為呢度咧，我唔係淨係叫你背個嗰個措施內容啊嘛，我唔係問你，請問以下資料1入面有什麼措施啊？咁如果淨係講個措施，你背大殺鮑月嘅內容就得噶啦。不過咧，你望唔望到我問緊你如何有利啊？係啦，所以其實 A 咧就係措施，B 咧就係扣題啊。你哋最弱嘅地方就喺呢度，你背到個措施啊，每個人都知道，大殺鮑月等我背一背先，但係你扣唔翻條題目，即係你會失後面嗰一分，就係咁揾咗啲人點樣有利統治啊？揾咗啲人翻嚟有咩幫助啊？你就係背埋後面嗰句嘅各位，就係因為揾晒啲人出嚟，咁有全國最尾多咗160萬戶，OK，咁就可以增加稅收。呢個就係 B 啦，就係全班最弱嘅地方，因為全世界淨係背 A 背個龍，但係就唔講咁點樣幫到佢，有稅收咪就幫到佢咯。同埋上面都係啦，你講到話起咗條叫做廣通渠係咪？咁你哋背咗咩叫廣通渠啦？由邊度運啲糧食去到邊度？咁點樣有助統治啊？你就要解決京師嘅糧食噶嘛。所以最弱嘅係我 highlight 嘅 B，因為你哋成日都唔記得扣題啊，成日淨係答咗個措施，但係唔講俾我聽個措施點樣幫到佢統治。OK，咁書籍法都係啦，我估你哋都記得咩根據戶等收稅係咪？係上等戶、中等戶定下等戶咁樣？好啦，又係 B 啦，又係最弱係 B。即係坦白講，我估呢題6分咧，你哋再考多次，個個都係3分就收場噶啦。就係你哋唔記得咗呢一度後面嗰句。
我唔 highlight 後前面啊，費事令你誤解咗。但你要講話，因為一個新嘅稅制方法，因為輸值法咧，佢係不根據你戶等啊嘛，即係假設我係窮人，我唔會交好多稅，因為我係下等戶啊嘛，咁咪合理咯。所以令到好多魏晉南北朝時期啲任戶，即係隱藏嗰啲人啊，以前啲人唔交稅啊嘛，因為交唔到啊嘛，係咪？因為要黐住啲豪強，啲豪強幫佢交啊嘛，甚至可以逃稅啊嘛。但係而家，原來我下等戶我交好少嘅啫，我全年淨係交10蚊，我梗係肯交稅啦。所以佢哋就會完全願意繼續成為課稅戶啦。所以其實呢個輸值法嘅好處咧，就係分佢為上中下等，令到啲人交稅嘅時候冇咁辛苦，係咪？中等戶就係交中等戶嘅錢，又唔使交太多，咁啲人咪願意成為課稅戶啦。你要推論落去，所以國家先有稅收嘅，明唔明啊？係啦，如果唔係淨係背咗個措施咧，只係拎到一半分嘅啫，要背埋個措施點樣幫到佢，即係暗示咧，呢度暗示係問緊你成效啊，如何幫到佢統治，咁即係有咩成效？而你哋好多同學最弱嘅地方就係睇唔出，其實要寫埋後面個 part B。OK， 明我可係啦。咁咧，如果呢度係9分咧，再提大家，有呢9分咧，1分咧就係背景，先講下有咩問題，嗰段時間遇到咩困難。第2分咧就係個措施內容，第3分咧就係個成效，即係佢點樣幫到佢統治啦。而我哋班咧最弱咧，成日9分入面識嘅咧就係呢度，係咪？一定係3分拎1分，3分拎1分，結果咧9分裏面拎過3分就走咗啦。只要你唔記得咗交代個背景，講緊魏晉南北朝嘅時候有咩問題啦，或者講緊我渭水淤塞咗啦，呢啲問題啦，你哋成日都唔講呢個問題，跟住直接跳咗去個內容就算啦。你哋最叻咧就係個內容，永遠都背咗個內容，但係永遠都唔記得咗個扣題，就係講翻個成效啦。OK， 好啦，咁我哋咧去下一題啦。好，呢度咧就係評價題嚟嘅。咁請問呢個評價對於隋文帝有咩評價？咁呢度有啲標籤俾你嘅，不過咧其實佢有啲師係唔會俾呢個位你嘅。你覺得係正面、中面、中性定係負面咧？咁同埋可唔可以講得具體啲？你覺得佢係邊一方面嘅評價？揾個同學嚟答下先。問下蔡心源先啦。蔡心源，你覺得佢評價係咩咧？呢個資料白正面嘅。係啦。我想問點樣睇得出正面嘅？可唔可以揾一個證據證明你睇得出佢係正面嘅評價？因為佢話，因為節儉對民眾嘅剝削都比較輕啦，咁民眾就可以安居從事。啱啦，係非常之好。嗱，當你其實我估你哋呢個中文題目嚟啫，好嘅簡單就係你睇得出佢講係節儉啊嘛，即係慳啦，係咪？跟住俾人剝削人民較輕啦，其實呢啲字眼就係啲證據啦，證明佢係一個好嘅皇帝啦。咁然後咧，重點係咩啊？我叫你要史實喎，係咪？呢個只不過係對佢評價。咁我想問下，根據你認識嘅佢點樣係一個節儉嘅皇帝咧？同埋仲有啊，唔好淨係以為淨節儉啊，佔記係一個 point 咋，呢個8分嚟嘅，點可能淨係得一個 point 咧？仲有就係剝削比較輕，呢個最難嘅。節儉係第一個評價啦，第二個評價就係佢對人民剝削好輕啦，係咪？仲有後面個評價我唔好忘記，就係佢話咧，開元年間戶口同埋財呢個民眾安居樂業可以生產啦。佢做咗啲咩可以令到民眾安居樂業咁樣生產啦？然後最尾嗰個就係講佢有增長啦，啲錢得增長咗多。呢個唔係評價嚟嘅，呢個係結果嚟嘅啫。OK，咁我查節儉可唔可以印象中記一記隋文帝做嗰啲咩慳錢嘅嘢？講一樣得噶啦。宋希同記唔記得隋文帝點樣慳啊？佢個人有點慳法咧？有冇印象？佢反對封禪。呢個都係嘅，反對封禪其中一樣啦。仲有例如佢話佢咩日食不過一肉啊，即係有時候又好慳唔食咁多肉啊。跟住如果啲馬車爛咗又再修補啊，呢啲都係嘅。好啦，跟住後面第2 part 係最難嘅，就係佢對人民嘅剝削比較輕。呢個咧就係我哋班比較弱嘅地方，就係你諗一諗呢個皇帝嗱，我想調翻轉問，剝削人民係應該做啲咩嘅咧？呢個唔諗，應該咁諗。如果你要剝削個人，應該點樣做咧？然後佢話佢冇乜點剝削佢，咁即係佢調轉咁做啦。咁究竟呢度應該寫咩咧？有冇人估到其實呢一 part 係要寫啲咩？問下問下徐林軒啦，估下呢個剝削人民較輕，究竟寫啲咩好咧？輕徭薄賦。啱啦，非常之好，就係輕徭薄賦啦。唔知你記唔記到？一陣間俾埋答問題。好啦，最尾個 part 啦，咁令到人民安居從事生產，咁即係寫咩好啊？問下楊夏，
佢做啲咩先會令到人哋好安居樂業生產咧？咁即係佢推行咗。軍停制。啱啦，就係咁啦。所以其實呢度咧係有3個 point 仔嘅，咁我哋一齊睇下先。咁第一就係佢話佢正面啦，係咪？咁其實考試就唔會考得咁簡單嘅，就唔會問你正唔正面嘅，直接你要答到係呢3個 point 噶。咁咧，小約嘅節儉皇帝咧，呢度其實個答案冇寫，其實應該要舉啲例子嘅，即係頭先嗰啲咩打大風扇啊，日食不過一肉啊呢啲啦。跟住咧，我想特別強調咧，就係呢個剝削比較輕，因為你哋係比較弱呢個位。所謂剝削咧，就係你諗下。你幻想下，如果一個國家就嚟隨時咁樣，例如我係種到100棵穀物嘅，哇！佢收我70棵喎，咁我得翻30棵仔，咁我咪冇唔夠嘢食咯。其實呢個就係剝削，OK，即係政府不斷收我極重嘅稅啊，田稅啊。咁但係如果調翻轉咁講咧，就係佢輕徭薄賦，就係剝削比較輕。另外就係以前要服兵役嘅，如果一年有365日，有200日我都要去當兵，其實係剝削緊我㗎，係咪先？我咪好辛苦。所以你輕徭薄賦嘅暗示咧，就係第一，佢徭役好輕，即係可能一年只係做幾多日咧？可能一年咁多300幾日，只係做20日。OK，薄賦就可能係只係交少少稅。你要講到呢個輕徭薄賦嘅內容出嚟，咁有咩內容咧？你可以揾翻嘅。例如咧，佢講到輕徭薄賦入面講到50歲就可以免徭役，呢個好好嘅。50歲我就已經老咗啦嘛，我仲去當兵，係咪？跟住點咧？成兵嘅年紀由18節改到21，呢個你哋應該忘記咗 DSE marking 嚟嘅都係。啊，以前18歲就去當兵，而家21歲先去當兵，慳咗幾年喎。其實都係對人民好噶，剝削咗人民少咗好多噶，少咗3年嘅服役期啦，係咪？咁當然你可以講下佢嘅賦稅都係嘅，嗰啲田賦咧，我唔記得咗個數字啊，你自己可以睇翻咧，佢就係唔知幾多稅幾多噶，唔知係20歲一定係幾多稅一，總之就係好細好少嘅啫，仲少過漢朝嘅。所以其實佢係一個輕徭薄賦嘅政策。而另外一個政策咧，就係講緊佢令到百姓安於生產啦，咁就係均田制啦，即係與民又係嗰4個字，我成日都寫噶啦，就係為民制產啊，成日講啊，但係就係按住佢嘅比例你背翻啦。呢個 marking 好短噶咋，其實應該背翻熟啲嘅。係18歲受幾多田幾多田，跟住耕完田之後咧就輕徭薄賦，所以可以達到翻呢一個嘅評價，就係佢又慳又派田俾人民生產，同一時間輕徭薄賦，唔會收好多稅，先達至呢一個嘅解說嘅。OK，呢一 part 咧其實可以變成長題目嘅其中一段嘅，係啦，俾你知一知啊。好，我哋去下一個先。好啦，請問下呢一個係咩嘅評價？又係問下先，問下石曉賢啦。呢個對於隋文帝有咩評價？對於佢係負面嘅評價，係，可唔可以揾一個證據證明其實好負面啊？因為佢話嗰個佢個倉雖然有糧食係充裕，但係佢就唔開倉嘅賑災。係啦，咁應該呢個都唔係好難啫，係咪？咁同埋呢個咧係唐太宗講嘅，咁即係代表唐太宗都係以此為鑑啦。OK，咁我哋呢個8分啦，其實呢度冇咁短噶。呢8分係前面同埋後面呢2 part 嘅8分啊，唔係淨係呢一 part 啊，呢 part 應該係4分，4頭先個題加埋就8分啦。咁你就要講下啦。首先資料入面講到佢咧就係唔開倉賑災啦，係咪？咁咧如果用一個形容詞形容佢就好刻薄啦，係咪？頭先前面又話佢哇佢好好喎，即係為人民着想嘅輕徭薄賦，呢度就話佢刻薄啦。其實呢度係兩個唔同嘅評價嚟嘅，完全唔一樣嘅。咁你就要講到咧，佢不肯開倉賑災啦，係大失民心呢一個評價啦。嗱，如果難啲咧，其實呢題可以變成長題目，就問你較同意邊一個講法啊？所以你可以先諗一諗，你讀嘅其實2個講法都係啱嘅，因為佢前期係好噶嘛，後期係壞噶嘛，所以你可以諗一諗，其實你較同意，同埋可以諗定駁論啦。OK，俾你知一知。好啦。跟住啦，呢度又係佢嘅施政缺失啦，係晚年嘅施政缺失嚟嘅。呢度係10分，咁即係大約有2個論點啦，至少。好啦，請問下你喺呢個資料入面見到隋文帝有咩施政缺失？一人捉一個論點出嚟先。好，問啊，問下，我哋已經一個 round table 咁樣噶咯。問下葉子試下捉第一個論點啊！捉到隋文帝有咩問題啊？個人隋文帝性忌猜忌，多少少，後面嗰個先係重點，後面嗰個先係重點。
佢對邊個殺晒佢啊？殺晒啲咩人記唔記得？創業時候嘅功臣，呢度咧，如果大家記得咧，我哋揾論點啦，通常咧佢就會一係就俾 bullet point 你最簡單噶啦。如果佢唔俾 bullet point 你，好似呢個句子咁咧，可以用句號啦、分號啦，或者係省略號嘅。呢度咧查一查先。第一樣咧，隋文帝最大嘅問題就係對啲功臣殺晒啲功臣。OK，佢話好少有幸存者，咁即係代表佢開國功臣唔係死就俾人貶走咗咁嘅意思。OK，呢個就佢第一個大問題，佢晚年嘅問題啦。咁另外一個問題就係、問下蔣東魚啊，見唔見到另外一個問題啊？有機會跳咗出去嘅，大家自己入翻嚟啊。係好咁咧，因為發現咧，原來下半 part 咧，我哋係冇錄到片嘅，所以咧就補錄翻俾冇上堂嘅同學啦。咁咧先講下隋文帝先啦。隋文帝咧，其實我哋除咗讀佢開皇政策咧，都要了解佢晚年嘅一啲缺失嘅。咁呢題主要係問佢晚年缺失啦。咁例如第一樣嘢就係問佢曾經做啲咩衰嘢啦。例如佢第一就係佢對於啲功臣咧係非常之苛刻嘅。喺晚年咧，將啲開國功臣啦，一係殺咗，一係就貶抑咗啦，即係將佢罷黜咗啦。例如舉啲例子啦，例如高顴啦，幫過佢噶啦，例如劉火啦，呢一堆咧曾經幫佢建國嘅人咧，都係不得好死或者係個下場好差嘅。咁另外一樣嘢咧就好重要嘅就係呢個易處啊，即係我哋講嘅易咧，即係改變，處咧就係儲君之位咁嘅意思。所以我哋講嘅變易易處咧，意思就係代表緊佢改呢個帝位啊。咁本身咧，佢就其實係揀咗一個嘅太子楊勇去做佢未來繼承人啦。因為咧受到呢個楊素啦，佢一個嘅奸臣啦，同埋佢嘅皇后啦，獨孤皇后嘅不斷唆擺之下咧，其實就揀咗佢嘅次子啦，即係楊廣咧，就去做佢未來繼承人。咁其實咧，大家要記住，楊廣呢個人咧，成為咗隋煬帝之後咧，其實做咗好多衰嘢嘅。咁後面咧就一堆衰嘢，我希望你哋都知，因為做嘅衰嘢咧，其實都有人會歸根究底係因為隋文帝，所以先會揀隋煬帝，令到佢嘅。即係所謂嘅隋朝咁快30幾年就速亡咗嘅，包括咗隋煬帝第一樣嘢，佢大興土木啦，佢比佢阿爸更加衰嘅咧就係起好多宮殿，修築更加多嘅長城，同埋馳道直道啦，加上咧仲要起埋一啲嘅渠道。咁你要留意咧，喺隋文帝嘅時候咧，開一啲嘅運河咧，目的係希望運糧食，但係咧其實佢隋煬帝嘅時候，佢唔係為咗運糧食嘅，佢為咗咧方便去江南度玩嘅。所以咧基本上佢起嘅所有嘅建設，無論係長城、馳道定係渠道啦，即係我哋講嘅運河啦，甚至打麻將、三星高麗咧，全部咧都係要用大量嘅民力，所以導致當時民不聊生啦，有一大堆嘅民變，而李淵咧都係乘機而起嘅。所以大家要留意翻隋煬帝做嘅所有嘅衰嘢咧，其實人都怪咧係隋文帝呢個嘅易處不當嘅問題啦。好啦，咁跟住呢題係頭先都同啲同學傾過嘅，就係關於呢題係深嘅。就係隋文帝嘅一啲嘅評價，之入面咧講到咧，魏徵寫呢本隋書對隋文帝點樣評價咧？隋文帝曾經講過咧，自古嘅明君其實都有個嘅特點，就係識得因應時勢去行一啲嘅制度，所以叫做因時制宜。咁我就問你，可唔可以從政治經濟度講下隋文帝點樣做到因時制宜咧？咁好多同學咧背書嘅時候咧，淨係會背啲制度啊，即係例如佢做咗啲咩制度啊，離均田制啊。倉教啊、吏治啊、大臣茅穴啊、五省六曹啊呢堆，但係咧大家忘記咗咧，其實呢條題目咧因時咧係 A，制宜係 B 嚟嘅，所以你應該要講咗個時勢有啲咩問題，先講佢點樣制宜嘅。咁呢度咧係一個嘅參考答案。舉個例子喺政治同埋經濟方面，喺政治方面點樣因時制宜咧？例如舉個例子喺地方政制方面，因時皇室嘅個時勢遇到咩問題咧？例如喺東漢時期係3級制，州、郡、縣。架構咧係比較多嘅，好多冗員啦嘅問題啦，而且開支好大啦。去到魏晉南北朝嘅北周嘅時期都一樣，都因為架構好多啦，好多官員啦，行政效率好差啦。因為呢個時勢，所以隋文帝統一嘅時候就因時制宜，將州、郡、縣3級變成州、縣2級制，精簡咗地方嘅架構，提升行政效率啦，控制翻地方。咁所以你要講到個因時個問題先，跟住點樣制宜個解決方法。而同一時間喺魏晉南北朝嘅時候出現咗個叫九品中正制，大家都記得咧，嗰時係以即係門閥政治啦，即係上品無學門，下品無世俗呢樣嘢啦。然後九品中正制之間咧，其實揾唔到人才，因為全部都揾到一啲家世比較勁嘅人啦。咁所以咧係不公啦，同埋難以揾真才嘅。咁所以咧，隋文帝點樣因時制宜就係行科舉制 ，OK，推行初步嘅即係甄選嘅科舉制啦，用考試制度咧去取錄真才啦。咁喺經濟方面啦，你都可以揾一啲例子啊，例如
呢個廣通渠啦，即係運河嘅制度啦。以前咧就因為關中糧食咧一直都不足嘅，係啦，所以佢因時制宜咧整咗一個同埋因為渭水淤塞啊，所以整咗一個叫做廣通渠嘅渠啦，解決翻京師糧食不足嘅問題啦。而戶口咧之前都流失嘅，越南嗰時嘅時候有好多屠戶啦、虛報啦、賦稅嘅人啦，又有好多人去投靠豪強啦、大戶啦等等啦，所以佢因時制宜咧就行大撒貿易啦，行呢個均田制啦、繼口授田啦、為民濟產啦。所以可以見到咧，其實我哋可以了解翻佢點樣解決之前魏晉南北朝嘅問題，然後點樣創造一個新嘅制度，我哋就可以符合翻佢個頭先個看法，就係好嘅君主咧應該因時制宜啊。OK，好啦，呢一題咧頭先都同同學做咗啦，咁咧就簡單啲就係呢啲 A、B、C、D 係咩人嚟㗎？咁同埋咩出身啦？咁啊背翻當時貞觀之治嘅一啲重要人物啦，例如王元齡啦、杜月晦啦、呢個兩個就係佢曾經嘅舊部啦，同埋長孫無忌咧係佢嘅老婆嘅阿哥嚟嘅，係啦，咁同埋咧仲有就係魏徵嘅出身啦，係佢嘅舊部啦，李建成嘅舊部啦，同埋隋末嘅韓將啦，即係嗰啲群雄各個嘅韓將啦。嗱，大家可以背翻呢啲出身啦。咁然後咧，下一條題目咧就問你究竟唐太宗對於呢啲人才，啲人才嚟自於佢嘅親信啦，例如長孫無忌佢仇人啦，魏徵啦等等啦，有咩態度咧？咁其實個態度咧呢度就係寫出咗個態度，就係無論個人才係親人定係佢嘅仇人，佢一律都會用。佢嘅態度就係開放嘅態度。OK，咁大家都可以寫翻佢嘅態度，好開放啦。然後咧，我哋跳一跳先。好啦，呢題啦，頭先都同大家都講過下嘅。呢題咧就係毛澤東對於李世民嘅評價啦。咁毛澤東咧其實係一個好擅長打仗嘅人嚟嘅，咁啊帶領共產黨打贏咗，即係例如日本啊、內戰啊，咁樣成立咗中華人民共和國啦。咁所以佢對於佢都好中意睇古書啊，所以對於古人咧都有一啲嘅見解。佢就話咧，自古能軍者咧，無出李世民之右者，其次則朱元璋。即係意思佢覺得古代如果可以行軍打仗最叻嘅人咧，一定係李世民係第一啦，跟住就係朱元璋，即係明太祖。所以認為呢兩個人都好叻。咁然後我哋就問你啦，究竟佢對唐太宗有咩評價？咁唐太宗評價當然係正面啦。咁但係佢就要你根據史實去引證佢嘅評價。咁個史實係咩咧？第一樣嘢你可以講話唐太宗佢真係好叻打仗嘅。舉例子，例如打突厥啦、高昌啦、吐谷郡啦，同吐蕃和親。OK，你可以從唔同嘅民族外族，佢點樣去應對，而證明佢係擅長於行軍打仗。同埋咧，你要留意翻每一個外族嘅首領都稱佢為天可汗，都係證明佢打仗係叻嘅一個嘅史實嚟嘅。OK，好啦，跟住我哋再落去啦。呢題咧頭先主要係同頭先同學討論咗，呢題其實係非常之深嘅。好，我解說一下先。好，呢條題目咧就係一個評價題，係明朝一個皇帝嘅明憲宗對於當時唐朝嘅唐太宗嘅一個評價啦。同埋呢題叫說法題，所謂說法咧，即係你要揾到佢點樣睇唐太宗，先要揾到說法先。咁說法究竟有一個說法、兩個說法定三個說法咧？我哋可以喺資料度試下揾。佢就話咧，唐太宗咧係歷史上面嘅英明君主，佢拯救時勢，令到百姓康定先嘅。OK。即係其實佢前面咧係讚佢，哇！佢真係好叻嘅喎，佢可以救世嘅喎，救世主咁樣嘅喎，令到百姓好舒服，生活得好好嘅喎。好啦，跟住另外一個評價啦，話佢偉績鋒烈，其卓越咧唔係佢嘅成就咧，唔係佢可以所能及嘅。呢度咧前期呢一 part 咧係讚佢嘅，但後期一 part 咧係鬧佢啊，就話佢雖然佢好似好勁咁樣，係咪？但係佢又補充一句咧，就話其實佢咧喺靜心修身上面咧有違呢個嘅三皇二帝嘅聖賢之道，令佢嘅政績蒙上咗污點。好啦，咁我靜心修身我哋嘅校訓啦，意思就係其實佢去做一啲嘅某一啲嘅事件嘅時候咧，曾經咧唔似以前嘅三皇五帝啊嗰啲咁好嘅堯舜等等嘅人咧咁有道德啊，係啊咁嘅意思啊，即係佢做啲咩咧？頭先都問咗同學就話，例如玄武門之變就係一個好好嘅例子啦，因為殺咗佢兄長啦，同埋佢兄弟啦。所以證明緊其實佢係嗱，我哋古代嘅聖賢之道嚟，對父母咧就要孝啦，對兄弟咧就應該弟嘅，係咪孝弟後弟嘛？係咪？但佢冇做到呢樣嘢，都係蒙上咗污點嘅。咁呢度咧其實有三個評價，一、二、三，咁咧就要建立三個立論咧去分析翻呢個說法啦。咁咧呢個說法咧，其實因為呢啲說法咧其實都比較general 嘅，例如佢救世啦、功高偉績啦。等等，所以你要應用你識嘅嘢去扣翻題目。咁我舉個例子就係咁啦，我鏟咗佢先，再解說一下。
好，第一 part，你首先要解說到佢係呢一樣嘢，救世拯救時勢，令百姓生活康定。好啊，首先你要扣住題目講嘅救時勢先。咁你先要講個時勢有啲咩問題？例如隋朝末年咧，大亂啦，群雄割據啦，社會殘破啦，人口減少啦，就係因為咁嘅問題，所以佢要改變個時勢啦，因時制宜啦。佢咁去做咩咧？嗱，對於百姓咧，佢做嘅3樣嘢，包括咗均田制、恢復生產、輕徭薄賦。你可以寫得再詳細啲嘅，減少人民嘅賦稅同埋徭役，令到人民可以生活康定。OK，咁你可以話當時啲米價都好平啦，引證翻其實佢真係令到百姓康定。仲有一樣嘢咧，就係去刑罰啦，因為百姓咧最重要就係有嘢食、有田耕，同埋刑罰唔要重，咁所以就可以引證佢咧解決咗時勢問題，令到百姓康定，例如均田制、輕徭薄賦同埋刑罰唔重啦。而另外一個咧就係佢委職功烈呢樣嘢啦，咁你就要講佢嘅武功方面點樣勁啦。例如頭先講嘅係打突厥啦，跟住打呢個滅高昌啦、龜茲啦，跟住仲有就係同吐谷渾好似打吐谷渾啦，同埋同呢個嘅吐蕃聯親啦，係啦，咁咧佢叫天可汗啦。你可以從呢啲唔同嘅民族嘅處理方法咧，係證明佢係委職功烈啦。而最後一 part 咧就係講話其實佢有違聖賢之道。咁點樣講係聖賢之道咧？你講話佢玄武門之變啦，刺殺佢嘅兄長李建成同埋李元吉啦，係啦。跟住咧你可以講到咧，玄武門之變之後咧，其實佢除咗呢件事之外啦，仲有佢就係佢晚年嘅驕傲自滿啦，同埋佢咧拒絕立諫言啦，貪圖日落啦，大興土木啦，遠征高麗咧。我哋可以從唔同嘅方面去引證呢個說法嘅。佢頭先有玄武門之變，佢嘅自滿啦，佢立諫言啦，征高麗啦等等，去講到佢有違聖賢之道啦。OK， 好，最後一 part 啦。好，呢個頭先啱啱同同學做咗嘅，就係講到話，例如話唐玄宗做啲咩嚟嘅？唐玄宗咧 A 呢個咧，應該有啲同學唔記得咗啦，就遇文用。B 咧就唔係絕跡大事，係採訪事。C 咧就係曠騎，同埋 D 咧就係節其實十大兵就會好啲嘅。嗱，呢題題目出得唔係咁好啦。十大兵正面嘅節度使啦。OK，咁啊，最後一 part 咧就係想講話背唐玄宗嘅時候咧，請記得咧理解下嗰陣時武則天同埋韋后做啲咩嘢嚟，佢點樣解決啲困難嘅。例如佢遇到佛教好崇佛嘅問題嘅時候咧，佢就下令12000唔好背錯啊嘅真尼還俗啦，同埋當佢遇到冗員嘅問題嘅時候，例如佢親自考200幾個縣令啦，將唔合格嘅官員去遣返翻鄉重新學習啦，或者你話佢罷免咗啲邪風官等等啦。OK，如果冇問題咧，溫書咧就溫到呢度啦。